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我係 Wendy。今集介紹我嘅旅遊 Vlog， 復活潮汕3天團，一家人包一個旅行團，適逢復活節假期，同親朋好友一齊去玩。喺高鐵站人山人海，人頭湧湧，潮州美食等我啊，嚟緊啊！喺開始之前，希望大家可以 follow 我，訂閱我嘅頻道，俾少少鼓勵。本影片不含任何廣告成分，本人全自費用餐，真心真意真實食評，純屬個人口味及不專業意見。餐廳內食物種類、食物質素及價格可能隨時有變，以拍攝當日為準。我哋頻道逢星期3上載新片，介紹香港美食，帶你食勻全香港，仲會周圍去旅遊，帶你環遊世界探美食。請大家動一動手指 follow 我哋，撳埋鐘仔訂閱，俾 like 支持我哋。歡迎大家留言，一齊交流心得。因為好多人啊，好誇張。Day 1復活節假期第一日，我哋趕車北上，由皇崗口岸過關，大約早上8點已經嚟到高鐵深圳北站。深圳北站嘅高鐵站嘅星巴克咖啡，睇下有冇特別嘅杯。城市限定。諗住睇下 Delivery， 點知佢冇。喺個高鐵站入邊嘅另一間 Starbucks， 兩位姊妹話要去買咩呢？買 KFC， 你哋要食帕尼尼啊？帕尼尼啊，嗰個包有皮蛋瘦肉粥食咯 KFC。跟住我哋睇完 KFC， 跟住而家呢，我哋去睇 Lawson 便利店，睇下有咩買。喂，粵港澳特產喎，好似我哋有啲好搞笑啊！個玩具比卡超嘅茶，佢啲飯團12個9。仲有玩具買添，便利店。呢個韓國嗰個咩剝皮糖，呢度賣嘅飲品拍得住香港啊！佢嘅價錢。瑞幸咖啡，兩位阿妹話要買呢間咖啡飲。仲要講明需要30分鐘，不接急單。我哋睇下 KFC 嘅早餐係有茶葉蛋食嘅，跟住仲有呢個就係帕尼尼啊，杯係檸檬氣泡美式咖啡啊，芝士豬柳蛋包。我哋就去檢票口排隊等入閘。上到高鐵啦，有零食賣，仲會叫你試食。今次係我第一次坐高鐵，見到高鐵時速244公里，一齊欣賞下沿路嘅風景。話咁快，我哋就要落車嚟到潮汕站。預備落車到達潮汕站。潮汕站啊！我哋而家去到潮汕，我哋出閘啦。係啊，好多人啊！聽到隔離旅行團講，今個復活節超過1萬個香港人嚟潮汕旅遊，所有高鐵車飛都買晒，好誇張。我哋第一站就會去食中午飯。潮汕之旅嘅第一餐究竟係食乜？一入到嚟餐廳就見到開放式廚房，仲有一啲潮州特產，好多魚缸，放咗好多新鮮海產，仲有一啲特色小食，蘋果包、石榴球都好得意。潮州特產黃皮乾金桔餅。我哋有冇得食呢個包呢？幾搞笑！我哋
哋嚟到潮州嘅第一餐中午飯，呢間餐廳唔知有咩好食啦。好可惜，大陸嘅餐廳成日都係要下樓梯，冇 lift 㗎。全部都係滷水啊！未洗嗰啲公筷。呢度冇咗喎。中間仲有一個。係咯，條魚整到咁靚嘅，兩細。之後咧，俾我睇下你係咪食得好叻嘅。如果唔好食嘅。我哋要食咗個炒粿條先。有啲齋炒河粉啊，好牛肉嘅。我都係不咗一啖俾佢呀。鴨肉、炒粿條即係等於我哋嘅炒河粉。竹殼茶、鵝肉、鵝肝、鵝肉啖啖肉，鵝肝嫩滑。清蒸珍珠魚，條魚蒸得啱啱好，嫩滑啖啖肉，又少骨，好好食。俾手停一定定。係啊，明。滷水鵝頭鵝頸，唔好睇佢細細嚿，其實都好多肉，識食一定要食鵝頭鵝頸，淨係一條鵝頸頭都需要超過1000蚊，估唔到呢個係最貴嘅部位。香芋蜜煲，好似食緊芋頭燕麥粥，少少鹹香，估唔到呢個配搭幾好食。最後大眾點評打卡送一個茶杯雪糕，係芋頭味啊！開心開心！食飽飽，我哋就出發下一個景點潮州古城。由於唔俾旅遊巴駛入去，所以需要坐環保電瓶車。我哋會深入潮州古城核心區，一邊吹住杭江風，一邊遊歷廣濟門古城樓。我哋而家去坐嗰啲電瓶車遊覽古城。但有搭個火紅色架車。我哋搭入邊呢個車。係啊。係啊。唔識嘅。你估下我哋邊隻色車？我哋搭，好多人排隊啊！我哋而家上咗古城嘅電瓶車，係都係食買玩，非常熱鬧。首先我哋會去第一個景點。呢度就係潮州古城啦。邊度啊？睇下先。呢度喎。好似係下水門。跟住行入嚟之後有啲三輪車，跟住就係呢個步行街啦。潮州古城。係喎，可以揀翻個，幾靚幾得意喎。潮州汕頭，哇，覺得好香啊！喺度咁樣整嗰啲炒醬，但係佢入邊有好多款啊！哦，好好，陣咧喺前面嗰個排風街咧。好。喂，嗰個人拎住個杯嘢飲啊！而家呢度都興啊，個茶葉叫做鴨屎香啊！阿寶田屋，唔係佢哋啊！咩事呢一個？新潮式鴨屎茶飲，樂餸堂2.0，我哋一陣間買啊！我哋呢個要，哇，好得意啊！睇有幾間嘅，自己冇。
要睇下問下佢可以擺幾耐，應該要買翻盒翻俾你奶奶啊！呢啲糕。阿導遊話我哋要去幾點先啦？你哋係咁停啦。呢啲啊就係嗰啲綠豆餅啊，係咪我哋中意嗰啲綠豆餅呢？全國重點文物保護單位開元寺，我哋而家去參觀下呢個開元寺。許願係咪許願啊？抌錢。菩提樹。都冇乜有花生糖喎，好似呢度有一間咯。手搓牛丸，哇！但係佢啲牛丸漿70蚊一包。牌坊街有好多個牌坊。而家呢度全部好多都係賣手搖飲品，賣牛丸多，全部都賣鴨屎茶飲。哦，佢要紫砂茶壺加3蚊，暴富龍加3蚊，紫砂龍加5蚊，醒獅加5蚊。全部都沒有啊！哦，沒有哦，賣完，原來唔怪之得啦，點解冇人排？係咯，因為已經難怪沒人沒。好脹卜卜好大粒喎，啲紅都脹卜卜嘅。我哋可能就可以啊，佢有個
大佬唔夠力嘅，牛丸果條，好似用神。喂，係二姑姐，呢啲就真係潮州嘅貴人嘢喎，係咪啊？河粉咯。港際樓啊，即係依個。港際樓對面就係港際橋，冇得入去啦。都係都擺晒如果你整條橋喺度晒咧，如果高嚟嘅時候咧，好容易。火嘅嚟。鋪頭好得意啊！佢食生醃，即係生嘅就咁生熱啲嘢，好吃不怕巷子深。我在潮州巷內等你，等你很久。去呢度條巷入邊，篤篤嗰度間鋪，潮人美食城。哇！呢度我哋入去食潮州火鍋，有 lift 搭啊！有包廂，佢已經有，又喺度咯，一人一鍋。個湯底有粟米蘿蔔牛丸、果條、響鈴、牛展，仲有牛柏葉、生菜、金菇喺度。調味料係咁樣嘅，喺門口擺門口，自己攞個碗，辣椒、我估沙茶醬、蒜蓉、芫茜、葱、蛋。嗱，每間潮州餐廳都有個功夫茶。但係有個牌棟喺度係。一樓大廳又有學團，又係啲靚嘅粉紅色衫中學生。哇，咁犀利！其實呢個牛展係熟嘅，係咪？熟嘅。我睇下你想唔想整熱佢？有啲風味。一人一鍋，都係會點㗎啦。因為佢有奶。呢個係嫩肉，呢個係嫩肉，呢個係吊龍。跟住呢兩，呢個係吊龍一條條。整露完出嚟會散鬆鬆。好，咁試下呢個先。呢款就係吊龍。即係點解佢 membership 優先發售？呢一款係匙餅，我啫喎。我哋呢個潮州美食城。夜晚嘅古城。哇！航拍機，好多航拍機喺度影夜景。我哋今晚會入住呢一間希爾頓寬頻酒店。喺隔離咧，呢個南豐里嘅商場有分 A 區同埋 B 區，隔離就已經有商場行啦。好客氣咯，要嘅，唔使客氣啦。大
堂係喺5樓，我哋嚟到5樓先有個大堂，有迎賓嘅果汁。呢度有健身房、洗衣房，嚟行入去睇下先。商務區有電腦喺入邊。呢度自助洗衣房，裝下先。哇，用可以呢個牌子，有洗衣機，有乾衣機，3部，仲有燙斗可以燙衫。佢仲提供埋洗衣粉、洗衣液，仲有去色紙嗰啲。OK 喎。個洗衣房夠大，仲有凳 sofa 可以坐，咁不如順便睇埋健身房啦。唔係開24喎，頭先導遊話開24，要拍卡。點解會帶佢俾食？咁樣嘅啫。佢以為有好多嘢俾你玩啊！跑步機咯，單車機、划艇機、舉重。去呢度有瑜伽波、瑜伽墊，有毛巾，有得俾你播歌添，仲有水飲。呢個超市真係勁啊！勁到呢，有可樂、雪碧、啤酒、王老吉，然後係買一啲瓷器杯碗碟嘅嘢，搞掂。呢個寬頻餐廳就係我哋聽朝7點至10點半要食早餐嘅地方。聽日再睇下你有咩好食。有啊，3張床係咪？有3張床啊！原來要撳得好大力。一入嚟望到我哋3人房，佢真係攤咗一大張床喺度啊！開張床都好正喎，隔離有台同有 sofa， 再勁闊咯呢度。佢仲俾多對拖鞋啊！幾好。一 set 毛巾牙刷，但係呢張床其實夠瞓㗎。係我哋上次喺韓國嗰張係枕頭呢度，枕頭空白呢，幾好，自成一角啊大家。哇！呢度有得俾你煮功夫茶，你要沖功夫茶，再落去係咪得㗎？貴。有好多晾衫嘅嘢，原來係冇浴缸㗎，真係。哇！嗰條天橋咧可以喺度玩㗎。依間好大間，佢間都好大間喎。依間大床房，去廁所我哋睇下先。去廁所都係細啲嘅。一個沖涼位，門後邊呢度呢就係晾衫。你唔坐落張床，你隔離呢個位已經有啦，張 sofa。呢個有個蚊液啊！你喺呢度有同你講，朋友，2025年希望你開心啲，無論同邊個，無論喺邊度，一切順利。潮州財富中心歡迎你，服務員。哇，真係唔同喎，每個人寫。佢嗰度仲有個落樓下商場㗎。我哋喺酒店一行出嚟就係呢個南豐里商場嘅 A 區。頭先我哋酒店喺呢度，一行出嚟 A 區呢度，又睇下有咩 KFC 阿叔，哇，好型喎呢個 KFC， 24小時啊！呢個商場入嚟又係星巴克，然後一入去就已經係夾公仔啦。我喺度啱啱有試車。下邊有好有多超市喎，唔係好士多，係好有多。收11點，超市收11點，佢唔係好士多啦，今次好有多。霸王茶几內雪，我哋係咪要飲嘢啊？仲係可以問佢哋行唔行落嚟嘅，喺酒店樓下啫喎呢度。佢好得意啊！
零食大作戰，全部都係零食，有雞蛋仔食喎呢度。哇！呢度都有麻薯布丁，好多嘢玩喎呢度。紅螺燒芋頭味啊，糕、牛肉麵。呢個餅有啲玩具，有啲動漫嘅嘢。呢度都有啲夾公仔機，係啊，呢啲好細個啲。呢度有 mini 數啊，睇下先入去。你買霸王茶機。好又多超市，購物零風險，不滿意就退貨。哇，仲有好多層喎呢度。呢個美加超，呢個肉桂狗。超市，哇，好多生果，好多榴蓮。呢啲有啲零辣條餅、即食漢堡，我要睇零食。呢個係就咁樣原漿啤酒，呢啲係我哋平時買開嘅維他、士多啤梨奶、鴨士香檸檬茶。都好大喎，佢大陸啲超市間間都。呢啲淘寶拖鞋啊，9個9，6個9啫喎，呢個係 B 區商場，睇落去好似冇咁多嘢行啦，但係屈臣氏有少賣。係咯，好似呢邊已經閂晒啦。飛行體驗有幾部公仔機咯，嗰度都係假假地嗰啲公仔。B 區商場好似真係靜玲玲、林香玲啊！好啦，返酒店休息啦，我哋呢度有個條馬路，唔知做乜咧，好多心心啊！啊，my sweetheart， 哈哈，返酒店。Day One 完，今集講住咁多先，大家記得留言話我知，你哋中唔中意去潮州玩，又中唔中意食潮汕牛肉火鍋，有咩好介紹，記得話我知，等我哋可以周圍去試試。下一集 Day 2將會繼續潮汕嘅旅程，品嘗潮汕版滿漢全席，大家係咪好期待呢？請繼續留意我之後嘅影片。感謝你觀看我嘅影片，再一次提提大家，記得 follow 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撳埋鐘仔同埋俾 like 支持我哋呀，拜拜。